6變磚就可以散到一盤酸菜魚。睇嚟以為係大廚手速快，定係魚坊入面收埋咗個魔術師？今日我哋要拆解嘅係喺內地紅透半邊天，以前香港人想去排隊排到角戀嘅太怡酸菜魚。最近呢間嘢竟然傳出關店潮，仲有唔少人開始質疑，大家喺深圳、廣州食到嗰啲有嫩有滑嘅魚片，究竟係即啃嘅活魚，定係一早喺工廠包裝好，放咗唔知幾耐嘅死西桶包？如果你仲懷住趁周末上去執到寶食平嘢，真係要留心聽清楚，唔好俾人內笨咗都唔知。咁講返太怡，大家最深印象係咩？除咗嗰個超過4個人唔接待嘅串嘴規矩，最出名就係快。等陣要你數摸落單到嗰盤熱辣辣、鋪滿辣椒挖椒嘅酸菜魚端上嚟，分盤磚快過你喺茶村坑等個叉燒飯。大家有冇壞過？呢條魚由魚缸攞出嚟，去鱗、去骨，片成薄片，串製再到煮熟，正常程序起碼要15到20分鐘。點解佢哋可以6變磚就搞掂？呢個就係今日內地餐飲業最流行嘅科技魚狠活，亦都係預製菜嘅天下。其實喺2024年、2025年呢2年，內地餐飲市場發生咗好大變化。以前大家講究煙火氣，講究即叫即煮，但而家為咗追求極致嘅效率同標準化，好多大型連鎖店已經變成咗加熱中心。你以為入去係食緊許師嘅手藝，其實你只係食緊工業化生產嘅罐頭升級版。當太怡酸菜魚所屬嘅九毛九雞團，其實一早已經將供應鏈做到好極致。佢哋由自己嘅中央虛房，啲魚喺工廠入面已經處理好，撕成片，甚至用化學劑處理過，務求令到啲魚肉喺急凍之後解凍，依然可以保持嗰種假性嫩滑。點解冇話係死西桶包？大家試買下一條真正新鮮嘅魚，肉質應該係有彈性、有魚味嘅。但你喺呢啲連鎖店食到嘅魚，係咪覺得每一片都好似倒模出嚟咁，挖到一夾就斷？而且除咗嗰陣酸辣味，完全食唔到魚嘅鮮味。呢啲就係火銳嘅速通魚片包。呢啲魚片喺加工過程入面會加入磷酸氧、補水劑，令到肉質吸爆水分，望落去晶瑩剔透，食落去好似好嫩。但其實呢啲都係化學加工嘅結果。講到呢度，大家可能會問，既然做得咁大 K 煲，點解最近會出現關店潮？根據2024年嘅財報數據，九毛九雞團嘅利潤出現咗明顯下滑，唔少分店甚至要關門大吉。原因好簡單，因為收貨師茶開始醒覺啦。以前香港人想去食太怡，覺得人民幣100幾十蚊有一大盤魚，好似好抵掂。但係當大家慢慢發現，原來自己食緊嘅係丁丁嘢，係工廠批量生產嘅預製菜，而同樣嘅價錢，其實喺一啲傳統街坊小店可以食到即爐嘅生猛海鮮。咁大家點解仲要去做嗰個冤大頭？而且而家內地嘅商飛環境變咗，以前係追求品牌名氣，而家係追求性價比。但太怡嘅定價喺好多內地年輕人心目中已經唔再係平忍正。當一份酸菜魚賣到接近200蚊人民幣，但入面嘅魚片分量越嚟越少，酸菜反而變咗主角，大家就會覺得比粒笨。加上預製菜爭議喺內地越演越烈，好多家長甚至抗議預製菜進入校園。呢種對科技魚狠活嘅恐懼，直接衝擊咗呢類高度標準化嘅餐飲品牌。再講講我哋香港人北上雙飛嘅心態，好多人覺得深圳食嘢平，係因為租金同人工平，呢個係蝕鴨。但平到一個點，你就要問下個食材嚟源係邊度。例如一盤魚，如果只係賣3-4蚊，仲要包咁多配料同調味，如果唔係用嗰種大量批發、存放咗好耐嘅急凍魚包，佢點樣維持到個成本？如果你喺香港食一條鮮魚都要100幾200蚊，點解上去可以用幾十蚊食到同樣質素？呢個世界係冇咁大隻禾乸隨街跳嘅。好多北上出食嘅港人，其實係喺度食緊一種心理皇位。其實覺得間鋪裝修得勻，講明夠香，就一定冇錯。大善斥係，越係大 K 煲嘅連鎖店，越傾向使用預製菜，因為咁樣先可以保證每一間分店嘅味道都一模一樣，亦都可以減少對捐魚廚師嘅依賴。你以為煮魚嗰個係大會，其實可能只係一個培訓咗3日，負責撕開包裝袋再倒落雲加熱嘅公仔。我識得一位喺內地做咗20幾年餐飲嘅朋友，佢同我講過一個秘密，佢話要分辨係咪活魚，最關鍵就係睇魚骨。活魚煮出嚟嘅骨係白中帶透，魚肉同骨之間係連得好近，但係嗰種死西桶包嘅魚片通常係冇骨嘅，就算有啲肉質都係鬆散嘅，而且有一陣淡淡嘅藥水味，所以佢哋要用好重厚味嘅酸菜、辣椒同花椒去遮蓋嗰陣味。
呢個就係點解酸菜魚、水煮魚、馬臘腸呢類重口味嘢食可以大行其道嘅原因，因為你根本食唔出食材本身係咪已經變咗質，或者係咪放咗2、3年嘅纖絲肉。泰爾酸菜魚嘅沒落，其實反映咗一個時代嘅終結。嗰個靠瘋狂怕漲、靠營銷手段、靠標準化工業食品嚟收割消費食材嘅年代，已經慢慢行唔通。大家而家想要嘅係真材實料，係嗰種落韻炒出嚟嘅韻氣，而唔係由工廠運送帶送過嚟嘅工業產品。香港嘅朋友，下次你哋北上嘅時候，見到啲大排長龍嘅名牌店，不妨先懷一懷，你係想食一份有靈魂、新鮮即製嘅晚餐，定係想用你辛苦賺返嚟嘅錢去買一份包裝精美嘅科技產品？2026年嘅消費趨勢一定係回歸本質。如果你發現一間鋪頭路邊磚就可以生菜，如果你發現啲魚肉滑到唔自然，咁你就要小心啦，因為你可能已經踏入咗人哋精心佈置嘅脫品盒品入面。講到底，食落肚嘅嘢始終係健康最重要。嗰啲加咗無數化學添加劑，為咗追求口感而放棄營養嘅預製菜，食1、2次可能覺得新鮮，但長期食落去對身體真係無益。泰爾酸菜魚嘅關店潮只係冰山一角，未來仲會有更多呢類依賴科技與狠活嘅品牌面臨洗牌。大家北上吸食，記得要帶埋個腦，唔好只係睇小紅書或者抖音嘅推介，有好多嘢睇落去係寶，食落去可能係草。如果你真係中意食酸菜魚，其實深圳或者廣州仲有好多街坊小店，老闆每日親自去街市擺魚，雖然上菜要等20分鐘，雖然裝修可能冇咁靚，但起碼你食到嘅係一條真正嘅魚，而唔係包裝袋入面嘅死屍。呢個世界快唔一定係好，平一定係抵。下次再有人同你講路邊磚上菜，你記得對住佢笑下，然後轉身行開，因為你已經係個精明嘅消費者，唔會再俾呢啲科技魚狠活剁你笨。其實呢種預製菜嘅風氣唔單止影響緊酸菜魚，仲蔓延到去串串香、麻辣火鍋，甚至係一啲茶串香。你有冇發現，而家好多地方嘅牛肉食落去都係冇肉味，得個滑字，又或者啲雞肉食落去好似香鴨咁，呢啲全部都係工業化生產嘅產物。喺呢個2026年代，中心咁發達，我哋更加要學識點樣去分貝真假，唔好俾嗰啲華麗嘅口號同埋排隊嘅假象合到。泰爾嘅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品牌嘅誠信係建立喺食材嘅質素上面，而唔係靠嗰啲奇奇怪怪嘅規矩。當一個品牌開始失去初心，當佢覺得收費車係傻嘅，隨便用啲推包就可以打發，咁佢嚟杜拜嘅日子都唔遠啦。大家下次去深圳玩、去羅湖、去福田口岸過關嘅時候，心入面諗下你今日嗰餐究竟係想對得住自己個位，定係想幫間工廠消化庫存？呢篇稿我寫到呢度，其實係想提醒大家，北上消費係一種生活方式，但唔代表我哋要降低對生活質素嘅要求。我哋要支持嗰啲用心做嘢嘅小店，要去發掘真正嘅美食，而唔係盲目追求海味嘅網紅店。Trust 泰爾酸菜魚嘅教訓，值得每一個熱愛美食嘅香港人深思。記住，真正嘅美味係需要時間去軟種嘅。路邊磚，留返俾燈燈反啦。總括而言，泰爾酸菜魚嘅驚爆關店潮，並唔係偶然，而係市場對預製菜過度泛濫嘅一種反彈。香港人北上係為咗重走更高嘅性價比，但係絕對唔係想食死通包。而我哋要睇清楚，邊啲係真科技，邊啲係攞人命嘅狠活。以後再見到嗰啲煮大塊、煮大瓶嘅連鎖店，記得問多句：老闆，你呢條係咪生猛活魚？如果佢得唔出，或者眼神醒眼，你就知點做啦。唔好再做嗰個以為執到寶，實情比挖笨嘅傻瓜。喺呢個充滿誘惑嘅消費時代，保住個荷包之餘，更重要係保住自己同家人嘅健康。希望呢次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喺下次北上之旅食得更精明，食得更安心，冇被科技與狠活污染咗我哋嘅味蕾，一齊回歸真正嘅美食世界啦！